可唔可以上嚟見下你？咁當然啦，即係我覺得我唔喺屋企啊，下次先啦。阿飛開門啦！阿飛，我知你諗嚟諗去，都覺得自己係堆垃圾，係一堆爛泥。咁你又諗下，咁我又算係咩啊？我咪將軍澳堆填區咯，我哋好夾㗎。好啦，唔講笑啦，喂，開門先啦。陳家碧，你同我聽清楚，你唔係我包袱，你細佬亦都唔係，我唔理其他人點睇。總之話你知，我會照顧你，我會錫你，我哋一齊會好開心㗎。而家調翻轉頭，你俾希望我，令我失望啊！你點解咁㗎？講嘅要算數㗎嘛！我哋認真開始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我知你需要時間冷靜下，我而家翻屋企等你答覆，我一直等，等到答案為止。家姐，